各位，歡迎嚟到呢個業主大會。咁我哋仲有3分鐘到係嘛？就要夠鐘㗎啦。咁大家亦都係喺 YouTube 上邊嘅朋友，亦都盡量趕落嚟會議室啦。一齊開會好嗎？咁再等多3分鐘，咁我哋就會開始。好，各位，歡迎嚟到我哋2025年嘅業主大會現場。咁而家嘅時間開始啦。咁就而家呢，就先大概講講今日嘅情況嘅議程啦。咁大家睇睇呢個時間表啦。咁我哋已經係嚟到8點15分，所以係8點15分呢。咁我哋宣佈同埋呢個會議開始，同埋呢我會開始解釋個議程。我哋今晚嘅議程呢，總共有12個議程。咁呢個議程呢，就係我哋喺到8點45分呢，就大概會解釋完啦。咁解釋完之後呢，就8點45分到9點呢段時間就俾各位去對啲議程嘅發問同埋啲唔清晰嘅再解釋。咁呢個我預計係15分鐘，但係唔緊要。如果係大家需要多啲時間嘅，呢度可以調整嘅。咁就9點先至開始投票。咁我預計呢，就9點15分就投票完成㗎啦。咁呢跟住呢9點15分之後到9點45分呢，就我哋呢就會再討論其他議題，即係例如你哋現場發現有啲咩想講嘅，咁喺嗰段時間裏面呢，我就會講，就同埋大家一齊討論嘅。因為呢段時間呢，我哋嘅技術團隊呢就幫我哋計票嘅。咁大概喺9點45分呢，我哋就會有今次業主大會嘅計票結果㗎啦。咁整個流程大概係咁樣。好，咁而家開始啦。咁呢個所有嘅業主大會每年開始一次呢，亦都係根據澳門嘅法例嚟進行嘅。呢度就講咗嗰個法律嘅條文啦。而家呢就開始進入個議程。今日嘅議程呢，總共有12條議程嘅。咁呢第一個議程呢，就係最基本嘅議程啦。咁就係話要選出呢個管理機關嘅主席啦，嚟為今次會議嘅主席。咁呢就我哋嘅副主席秘書呢就會係做一個會議記錄嘅。咁呢條就係每年嘅第一條都要咁做㗎啦。如果呢條唔通過嘅話呢，咁個會議就無法繼續嘅。好，咁呢個呢就係我哋講嘅，就喺房屋局或者法律嘅規定啦。有啲乜嘢就需要幾多 percent 嘅。咁我哋因為呢唔係牽涉到共同儲備基金啦，咁所以唔需要25%。咁我哋今次係講啲工程啦，或者係啲預算啦，或者係啲財政啦，咁15%係得㗎啦。咁目前呢，我哋個記錄裏面呢，就已經超過咗16%嘅業主嘅名額個份額係嚟咗啦。咁所以就可以合法咁開始呢個業主大會。咁呢而家呢就進入去呢就係第2、第3、第4、第5呢幾個議程，呢幾個議程呢都牽涉到我哋管理機關、我哋業主會裏面嘅財政，咁就等我哋嘅副主席去解釋呢樣嘢啦，講下呢個幾個議程。好，大家好，晚上好。咁而家由我本人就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呢個管委會成個儲備基金或者個財務狀況啦。咁第2條我哋就係要討論同埋通過我哋嘅大廈共同儲備基金2024年度嘅收支報告。咁就咁呢個儲備基金其實就我哋有時叫維修基金啦，係政府規定嘅儲備嚟嘅。咁我哋每一屆都需要通過呢個議題嘅，咁俾大家業主知道我哋同埋監督我哋咁多年滾存落嚟嘅儲備嘅帳目啦，同埋我哋根據上一次業主大會嘅決議用喺唔同嘅費用啊，或者係更換維修方面嘅使用咁樣嘅。
咁大家睇到熒光幕上面嘅滾存狀況啦，係上截至2023年12月底，咁即係帶到2024年頭啦，我哋就有870幾萬嘅大廈共同儲備基金嘅。咁我哋就計埋我哋2024年全年嘅10% 嘅每個月滾存落去嘅儲備基金嘅供款呢，咁就78萬嘅話呢，咁就我哋都係大概有900幾萬嘅儲備啦。咁就因為今年我哋就進行咗呢個更換12部電梯嘅，咁我哋就舊年就已經付咗呢個50%嘅部分嘅款項，咁啊為570幾萬嘅，咁變咗我哋扣除咗呢個開支之外呢，就剩翻370幾萬嘅儲備基金嘅盈餘啦，截至到2024年底嚇。咁如果大家稍後對呢啲數目有咩問題，可以再之後再提問翻啦。咁我繼續第3條嘅議題係討論通過我哋2024年度嘅財務收支報告嘅，即係去年我哋嘅各方面嘅管理費啊，或者係使用嘅狀況嘅。咁我哋咁多年嚟其實都冇加到管理費嘅。咁我哋嘅收入呢都係主要靠管理費啦。咁就620幾萬啦，全年嘅收入。咁就加埋我哋一啲公用款項嘅收入，就係譬如我哋租一啲場地出去啊，嘅收入啦，咁就百幾萬啦。咁啊〜計埋全年度咧就有800萬到嘅收入啦。咁我哋就其實主要嘅都係維持呢個收支平衡啦。咁去年嚟講，我哋都係總共咧除咗我哋要抽取10% 半落去個大廈管理基金之外咧，就係其他都係攞嚟去日常嘅維修營運啦，同埋支出啦各方面，咁都係800幾萬嘅舊年。咁所以我哋舊年嘅差唔多嘅盈餘係有用多咗少少，就係萬幾萬，咁即係差唔多完全收支平衡嘅舊年。咁之後對啲數目有咩問題，我哋可以再解釋下。好，咁我哋翻嚟。OK， 第4條啦。咁我哋係會討論通過呢個公用款項嘅結餘嘅。咁公用款項呢，就係其實我哋每個月嘅管理費或者係其他收益加埋之後減去咗我哋嘅各個開支嘅滾存嚟嘅。即係我哋有除咗管理費，仲有啲場地租金啊呢啲咁啦。咁就而家開俾大家睇一睇。咁就我哋一路就滾存落嚟有600幾萬嘅咁多年。咁我哋去到2024年嘅12月呢，就咁舊年嚟講，我哋都係總收入同埋支出冇乜改變啦。咁就變咗我哋都係去到舊年年尾都係有600萬嘅，仲係仍滾存緊呢個公用款項。咁就係咯。咁即係我哋而家有2筆總共嘅儲備啦，一份係即係大廈共同維修基金啦，一份就係呢個公用款項滾存落嚟嘅款項咯。咁第5點就係要討論同埋通過我哋2025年嘅嚟緊嘅財政預算嘅。咁我哋每年其實都係要大家知道我哋下一年預計會用嘅有啲咩收入啦，例如管理費啊或者各方面嘅收入，跟住嚟緊會有咩支出啦。咁嗰個項目我哋都會俾翻大家睇一睇啦。咁其實同往年差唔多啦，管理費其實我哋預計都係大概700萬到嘅收入啦。咁有一啲公用款項，即係場地租金啊各方面就有百零萬啦。咁就 total 應該都有800幾萬嘅總收入嘅。咁下一年嘅總收入，咁扣除我哋預計嘅支出，日常支出600幾萬同埋百零萬嘅可能恆常嘅或者非特別嘅維修之外呢，咁我哋應該都仲有一個
即係每個月有少少滾存咁樣啦，就即係都有幾廿萬剩翻。我哋希望下一年呢冇咁多大型嘅維修呢，即係會盡量滾存多一啲。因為其實有啲係突發維修呢，嗰啲我哋預示唔到嘅。咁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預算。咁如果我哋少啲呢啲突發嘅維修呢，咁我哋嗰個滾存就會多啲咯，相對。咁係咯。咁我哋希望其實睇翻往年都係嘅。如果我哋可以盡量收支平衡之餘有多啲滾存呢，我哋就可以儲埋啲錢，就即係做一啲大型嘅維修咯。即係譬如各方面啊，天台啊、邊度外牆啊，呢啲都係需要一個好大嘅金額維修嘅。咁我嘅報告財務報告應該就嚟到呢度啦，第5點係咪？咁我交翻俾主席講埋其他嘅議題。好，咁啊，翻嚟我呢邊啦。咁呢邊呢就財政講完呢，咁去到第幾個議題呢？第6個議題。但係點解我批唔到？個電腦棘住咗。呢個批都唔得，批唔到。好，翻嚟，到我講第6個議題啦。咁第6個議題，相信大家都最近都知道啦，嗰個爭議都幾大嘅。咁最主要係因為我哋喺下邊嘅閘道系統呢已經整好咗，咁咧但係而家有啲反應慢啲啦，咁樣去調整緊。但係呢樣嘢係另外一個工程上面嘅調整啦。但最主要嘅就係要同大家要討論一樣嘢，就係話啲車位應該點樣處理。咁呢，我哋管理機關呢，就其實都係諗住一個寬鬆嘅心情去處理呢個問題。咁所以一開始寫嘅時候呢，就會話一架車位，普通嘅車位，你同時可以2架私家車進場，或者2架電單車進場都得。不過之後半個鐘頭之內，另外一部私家車要走，要離開，或者另一個電單車要離開。咁點解唔2個電單車離開呢？咁因為有啲車位，而且好多車位都係咁，一個私家車位佢可以停多個電單車嘅，喺佢個框框內。咁樣嘅話呢，我哋就唔去干涉嘅，因為係你嘅物業嚟㗎嘛。咁所以呢個呢，就我哋就想大家傾向呢樣嘢。如果大家同意嘅，咁我哋就大概會按呢個方向去執行。咁至於嗰啲子母車位，咁我哋仲加寬鬆啲，我哋就話同一時間可以4架私家車入嚟，但係半個鐘頭內2個私家車要走。即係輪替呢，就係咁啊！電單車同樣係咁可以輪替啦。但係仲有一點呢，就話如果我哋第3點就話，如果係各位啲車位覺得係我可以停例如我子母車位，我可以長期停3架車嘅，咁冇問題，只要講出嚟，而事實上係可以停到嘅，咁樣我哋係容許嘅俾大家知道呢樣嘢，所以就話唔好覺得我哋搞呢啲嘢係好似限制咗各位嘅自由啊咁樣。咁我哋最主要一樣係理順一啲嘢啫咁就話如果係個車位得嘅，咁我哋係唔介意嘅因為始終個車位係你哋嘅物業，咁你哋擺啲咩嘢落去，咁我哋基本上我都唔想去執行或者理。但係有啲嘢要注意嘅，你擺喺車位上邊嘅，例如一啲車胎啦、一啲電池啦。呢啲係危險品，呢啲呢會影響到消防嘅。咁呢啲我哋收到保險公司啦或者消防公司嘅通知嘅時候呢，我哋就會通知各位要去做啲乜嘢啦。但我哋基本上唔會話去主動執法去做呢樣嘢，除非係消防或者係保險嗰邊要求我哋做，我哋先會做呢樣嘢嘅。咁大家亦都希望各位能夠自律啲啦，因為危險品擺喺車位裏面，亦都唔係咁好啦，係咪？咁仲有一樣嘢就話，例如我個車位隔離，褪少少嘅可以泊到2個車嘅喎。咁其實我哋都容許嘅，我哋都唔介意呢樣嘢。但係問題就話，你隔離個車位個業主係要同意呢樣嘢先得。咁如果你好多時呢，我都見到一啲問題嘅，就點呢？嗰個業主唔中意隔離嘅車泊2個位，因為咁樣令到好逼。但佢又唔好意思，因為大家隔離鄰舍去講。就希望管理機關出面，
咁遇到呢啲問題咧，我哋就要求咧就話有張表格。如果你嗰個車位係得個車位嘅啫，你想壓多啲泊埋隔離嗰邊嘅，咁要隔離嗰個要簽張同意紙俾管理機關，咁樣我哋先容許你咁做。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唔容許咁做，因為好多時大家隔離鄰舍真係佢唔想同隔離嘅講㗎，會影響大家感情，佢就想管理機關去講。咁管理機關好坦白講，如果我哋做呢樣嘢，亦都會俾人攻擊嘅，所以我哋就係希望用呢個方法啊。咁呢度呢，就可能用多啲時間去講呢樣嘢啦。後邊嘅嗰幾章嘢呢，都係講緊呢個事情啦，就頭先我講嗰啲嘢啦。咁啊，即係最主要就喺補充説明嗰度，我都係講咗一次。呢個議題其實唔係話限制各位嘅自由啊，或者咩，其實我哋係希望有規矩咁樣去方便大家嘅。呢個第6個議題係咁樣啦。好，第7個議題呢，就係亦都係今屆裏面或者今年度嘅比較重要一個議題，就係關於我哋大廈嗰個門禁系統。咁好多時呢，就好多人都反對啊，我唔想搞啊點，但係好坦白講，我哋嘅門禁系統已經咁多年啦，咁呢啲設備老化，我哋曾經試過係買唔到設備，咁最後點呢？最後我哋喺二手市場裏面去揾啲設備翻嚟代咗佢，去咁樣做嘅。咁亦即係話，如果再壞啲呢，我哋都揾唔到㗎啦。所以我哋就覺得呢個咁嘅門禁系統，我哋要重新更新啦。咁就門禁系統裏面呢，更新呢，咁我大概係問咗人哋估個價啦，大概係45萬到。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啊？唔知，因為點解呢？我要出咗個標書去邀標之後，我先知道呢個價錢實在幾多。所以我喺呢度呢，就唔能夠話揾邊間啊點啊咁樣，咁我只能夠喺呢個議程裏面，大家同意嘅，咁我哋去做；如果唔同意嘅，咁我哋就唔去做呢樣嘢啦。不過門禁系統係好重要，所以大家亦都需要係與時並進咁樣去更新嘅系統。為咗呢個事件呢，我哋之前呢做咗一個問卷調查，咁呢你見得到我哋有5個方法去最新門禁系統嘅，但係最多人嘅都係維持翻目前拍卡，咁呢個冇問題嘅。咁呢有個 NFC 嘅方法，就係我哋手機都可以開門嘅，咁人數都唔少㗎。咁仲有啲係用 QR code 嘅都得嘅，咁啲人數都幾多。個 QR code 嘅話就係例如我整咗個 QR code，我可以 send 俾個朋友，我個朋友用咗 QR code 就可以入嚟開門㗎啦。咁最新嘅門禁系統都係有呢啲功能嘅，無論你咩牌子，呢啲功能一定會有嘅。咁跟住呢就係指模啦，指模似乎啲人呢就唔係好中意。咁人名識別可能個個覺得私隱問題啊，就亦都唔想，因為人係會少啲嘅。但係各位要注意，呢個系統裏面係有晒呢啲功能，係你哋決定用與唔用。並唔會話因為你哋用或者唔用呢，你哋啲資料呢就會外泄啊，會危險啊咁樣。我哋嘅系統係一個閉環式嘅系統，而我哋做呢樣系統嘅時候，私隱辦係全程監督住嘅。我哋就會將所行嘅每一步都要通知私隱辦，最後我哋嘅 database 係點樣，我哋都要講俾佢聽嘅。所以呢方面大家就可以去澳門嘅法律，即係跟住呢樣嘢去做，唔需要太擔心。但係呢，有陣時就係話可能走得太快啊，或者咩，其他屋苑都未有喎咁樣。但係你知啦，我哋屋苑好多時都係走喺前面嘅，係咪？咁所以大家諗呢啲嘢，如果係同意嘅，咁我哋就呢個議程過嘅話，我哋就會做嘢；如果唔過嘅話，咁我哋就唔做噶啦。咁跟住下邊個議程係同樣嘅。如果第7個議程係通過咗，我哋係運作順利嘅話，第8個議程我哋先要執行。第8個議程係咩呢？第8個議程就係我哋而家電梯全部更新晒啦，你見得到。咁呢最新嘅電梯呢就係咩呢？亦都有門禁系統。咁樣嘅話呢，即係話你入電梯。你入電梯嘅時候，如果你唔係業主，你根本係上唔到樓層。咁如果你業主嘅時候呢，你只要拍卡啦，或者打指模，或者係人面識別，都可以隨時上到去嘅。人面識別有個好處，就話我一入個 lift，認到我人面，知道我19樓嘅，咁佢就會即刻19樓着燈就會上去。咁呢個就係第8個議題。第8個議題嘅前提就係第7個議題能夠成功，第8個議題先能夠做。咁跟住呢，第9個議題就係講高空拋物。你見到個系統運作係好成功嘅。喺呢年裏面呢，
所有你哋即係見到話啲嘢跌咗落嚟點點點，我哋追到嘅，全部追到晒有結果嘅。但係呢，有啲業主就話點解我哋唔報警，唔去即刻捉佢點點點咁樣？咁因為點解呢？因為我哋發現高空擲物呢，好多時期呢係啲細路仔喺度玩，或者係一啲唔小心推跌咗啲嘢嘅。咁樣嘅話，如果咁嘅情況下，我哋又報警又捉佢，咁樣嘅話，佢都係我哋業主嚟㗎嘛，係咪？咁所以就我哋希望用一個寬容啲嘅方法，就係話，如果佢係第一次犯，而佢又冇傷到人嘅，咁樣我哋只係記錄咗案啫，就唔會去報警嘅。但係如果傷咗人，或者佢多次係咁嘅話，咁就冇辦法啦，咁就一定要去報警處理嚇。咁目前嚟講，我哋見得到都 OK 嘅，即係通常只係第一次。之後我見佢哋都唔會再重犯啦，所以我見得到呢啲都係無心之失所以我哋動議第9條就係用呢個方法去處理。大家要注意就係話大家都係業主，唔需要咁嚴苛咁對啲隔鄰鄰舍咯最主要係冇傷到人，我哋就唔好話去捉佢啦、報警啦咁樣，係嘛？咁第9個議題就咁啦。好，第10個議題。第10個議題呢，就係亦都大家好多業主講㗎啦，話我哋喺屋苑裏面啲人非法泊車，咁我哋就求其罰佢100蚊點點點。其實唔係求其罰㗎，因為呢啲咁嘅罰款呢，係要經過業主大會係同意咗先至去罰得嘅。咁喺我哋早期嘅呢本書裏面，呢份就係花石紅土地業管理機關嘅手冊裏面係定咗呢個價錢，所以我哋要按呢個價錢執行。只能夠去罰100蚊啫。咁咧，我哋呢邊咧提議就話，我哋將來會提升到600蚊，同埋咧就喺大群裏面話1個小時通知佢就會鎖個轆。咁我哋會縮減為半個鐘頭通知佢就會鎖個轆。鎖個轆嘅話，我哋就要罰600蚊。咁呢個就係我哋想做嘅嘢。但係想做嘅嘢咧，就一定要過嗰個管理規章。但係呢個管理規章咧，因為房局好嚴謹。佢要求50%通過先過得到，所以喺今次嘅會議裏面，我預計係過唔到嘅，所以佢就冇提出呢樣嘢。我係希望我哋能夠準備一下，喺下一次嘅業主大會裏面，能夠去到50% 嘅出席率，咁先通過得到。咁呢個呢，我哋會準備呢本小冊子，就希望下一屆嘅業主大會可以到達50%。如果唔係呢，我哋就過唔到㗎啦。咁呢個就係第10個議程。如果大家同意嘅，我哋會做；如果大家唔同意嘅，咁我哋亦都唔想嘥時間，因為呢要更新呢個小冊子做好多嘢，因為嗰度有中文、英文、葡文所以呢個一定嘅工作量。好，第11個議程呢，就係亦都係一個比較爭議嘅議程啦。咁就係話個新電梯我哋做保護，叫管理公司要約時間。先至去俾你搬運。嗱呢個呢，我相信呢，大家對於點樣保護個電梯呢，大家清楚。我哋呢種保護方法係一個比以前或者比其他一般人用個膠黐喺個電梯度，就隨便啲人去搬運啦。咁樣我哋呢個方法係比佢更加好，因為我哋嘅保護係更加厚啦，同埋我哋成個保護呢係由我哋啲管理員喺度睇住嘅。但係唯一我而家見得到就琴晚我都見到啲人提出嚟啦，就係呢最大嘅問題原來呢就係預約嘅時間根本約唔到，咁影響佢裝修間屋咁其實呢啲嘢我哋琴日已經即時諗住要調整，就點樣呢？就係話朝早11點到夜晚6點，每一日都可以搬運，就唔需要話定喺邊個日子。咁呢好坦白講，今次咁樣嘅定呢管理公司其實都係蝕本嘅，因為以前佢哋唔需要去做呢樣嘢啊嘛。而家為咗幫我哋保護個 lift，咁就要派出啲人，派管理員人員去睇住個 lift。咁其實呢，佢亦都冇增加我哋嘅管理成本。所以呢一方面呢，咁我哋已經係即係好欣賞佢哋做到呢樣嘢。但係希望我哋業主唔好覺得係麻煩咁我哋要講一樣嘢啦。我哋去預約並唔係話去刁難或者麻煩，只係大家協調一下啫。咁個時間我哋去延長咗啦，每日都得，朝早11點到夜晚6點都可以，所以我相信唔會話再預約唔到我想裝修又喐唔到嗰啲咁嘢，應該唔會嘅呢個現象。如果啲現象出現，我相信都係同一等樓裡面有同一個單位都上嗰個時段，
先會造成呢樣嘢嘅啫。咁所以呢個時候，如果大家都同一等樓，咁大家互相協調下，呢個好正常啦，係咪？咁如果大家再覺得話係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咁可以協調唔到，就可以同管理機關反映。咁我哋會再去審視呢啲情況。咁如果好坦白講，對於我哋嚟講，你哋覺得個個都係話，揾個膠片黐住喺度，等24小時自己搬啦咁，我哋都好想咁啊。但係問題就係你嘅電梯，你見到以前咁樣做嘅話，個電梯好快就彎晒。咁我哋唔希望我哋努力咗咁耐嘅嘢，突然間又變成咁咯。所以先用呢個方法。咁所以大家亦都去體諒呢下。咁就呢個就係11個議題。如果係同意嘅，咁我哋就繼續進行。咁如果係覺得有啲乜嘢嘅，我哋繼續去反映意見，我哋不斷去改善。我哋成日都會覺得有問題，如果大家提出，我哋管理機關一定有能力去解決佢，一定有能力改變佢。最大嘅問題係咩呢？係我哋唔知，你哋就谷住一道氣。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好，咁就第12個議程啦。咁12個議程呢就係好似差唔多時間啦。第12個議程呢就係講嗰個地庫停車場。地庫停車場原來落去嗰度呢就刮車底嘅。咁呢個呢原來已經係最近我先至見到業主提出啦。咁原來呢呢個呢就已經係好耐歷史嘅老問題嚟㗎啦。咁如果大家同意嘅，咁我哋會諗辦法，我哋都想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咁其實呢個問題相對嚟講，可能我係擔心個財政問題啫。因為呢個問題基本上係你要成個波道呢要做過晒個水泥。你諗下成個波道嘅設計各方面都需要一啲投資啊，呢啲做法。但係只要大家話同意想做嘅，咁我哋會盡力去做，好嘛？咁呢就係12個議題，大概會係咁樣。個時間上面控制都 OK 嘛？好 OK。嗱，咁我講嘅我哋解釋呢個12個議題就到呢度。咁就再落去嘅，就係好快咁講，就報告一下啦。上一次業主大會裏邊，我哋咪講過有啲乜嘢要做嘅，大家同大家講講。上一次嗰個業主大會第7項就話講要嗰啲3、4樓嗰啲電單車位，如果係冇嗰個咩嘅即係冇自己個物業證明嘅，咁我哋要收翻租啦，都唔係叫做收租嘅，叫做收管理費啦，俾翻個管理機關啦。咁呢度呢就即係過一年呢，我哋係冇實行到嘅，因為顧住去搞電梯搞嘢，未搞到呢度咁呢度大家同大家講講。咁另一個決議呢，就係話一啲如果啲業主覺得啲自己啲物業受損啊，要求管理機關賠錢啊呢啲，咁呢個就通過咗啦。就係話如果要賠錢嘅話，佢要書面通知，咁我哋業主大會同意通過先至賠錢俾佢嘅。咁就好彩就係上年呢，就呢個已經實行咗，但係上年係冇人提出話要管理機關賠錢佢嘅。OK， 咁就第9項，即係上年第9項議程話換電梯啦，咁已經全部換晒，大家用緊啦，係咪？咁咧，但係咧就係執收嗰度咧，就去到6月尾。咁有啲人都會問：點解咁慢啊？或者係執收嗰度成日都拖啊？點？呢個亦都我曾經回覆過啲業主嘅。好簡單一樣嘢，我哋成個電梯係1000幾萬，我哋只係俾咗500幾萬，即係話我哋係大概應該50% 到啦，仲有50%。我哋係冇俾嘅，咁呢個你諗下慢與唔慢邊個急啊？你邊個急呢？我覺得一定係收錢個急嘅嘛，係咪？所以我呢樣嘢我唔擔心咯，所以呢個就同大家講講嘅。上年亦都講過係話叫電梯係委任我哋管理機關去申請嗰個樓宇資助計劃。咁呢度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哋已經係得到資助，不過資助幾多錢未確定。我成日都咁講，呢啲錢入到我銀行戶口，入到我哋管理機關，我先能夠講係得到幾多。我唔能夠未入到錢，我就會講。但係我哋而家同房屋局嗰方面已經係通過咗呢樣嘢。咁如果你話喂幾多啊？大概咁或者可以透露少少嘅，但係你唔好當真啊！你預佢200萬左右啦，200萬大概係咁上下，唔使還嘅，直情係俾我哋資助我哋嘅。因為呢個好坦白講，亦都係好少屋苑會申請到呢樣嘢
咁因為點解申請呢樣嘢個流程好麻煩所以好多繁瑣嘢，但係都 OK 啦。而家為止都大概都係咁上下。但係我成日都咁講啦，錢入咗你袋先當真啦，係嘛跟住就講上年嘅11項議程就講啲電梯啦、維修保養啦。咁我哋已經亦都選出咗華龍電梯公司做維修保養啦。但係你見得到華龍電梯公司亦都係做我哋新電梯嘅喎。做我哋新電梯個合約裡面就講明係2年內佢維修㗎嘛，要維修㗎嘛。所以呢啲嘢呢，呢2年內華龍做維修保養呢，係呢個工程裡面包咗嘅。所以我哋呢2年都唔需要去俾維修保養電梯嘅費用好，跟住就係維修基金，我哋吳小姐已經講過啦，就我哋已經用咗維修基金嘅500幾萬去做電梯啦。呢度亦都講咗啦。咁就仲要講係之前嘅話就係3、4樓，記唔記得嗰啲生鏽水管啲嘢已經換晒啦。咁我哋換嘅，我哋並唔係話換翻星鐵或者 PVC， 我哋唔係，我哋換翻一隻最新嘅，我哋叫紅銅，係英國標準嘅水管。你哋可以望下嗰啲水管，以前好似5樓啲業主話時不時又話塞有啲水反水嗰啲嘢。我相信呢啲問題已經解決㗎啦。咁如果再有嘅話，再同我哋講即係過往成日都話反水塞嗰啲嘢，應該問題唔存在好。咁跟住就講開閘道呢個工程。呢個工程呢就係已經完成㗎啦。但係呢，你見得到大家亦都有反映嘅話，閘道裏面呢嗰個斜坡度呢就個反應比較慢。咁各方面都唔清晰。咁呢個呢我哋需要執修嘅。咁希望6月底能夠完成。咁遇到呢啲工程，我同你講一樣嘢，同樣都係咁樣。我哋俾嘅最多係50% 嘅啫。咁即係你拖，你咪遲啲收錢咯。我成日都話睇邊個怕邊個啦，係嘛咁等大家知道下。好啦，咁呢度係拖咗時間啦。咁大家就對於過往嗰12個議程，如果有啲咩問題嘅，咁就可以發問，等我呢度答下大家先。咁大家可以舉手，就係睇邊個發問嘅，就我盡量嘗試都會答。好，大家對以上嘅12個議程有咩嘢意見或者想問嘅，或者唔清晰嘅？黃生，thank you。係，阿容生，我想問下嗰個同時可以有幾部車入嗰度呢？譬如佢一個車位只可以泊一架電單車同埋一架汽車，但係佢同時多過呢個，咁佢嗰個多出嗰架車去泊去邊啊？但係佢上到嚟嗰半個鐘呢？係。即係佢唔會，但係輪替即係佢有2部車，咁可能佢朝頭早佢揸1部車，晏晝揸部車，咁佢揸咗翻嚟架車呢，就泊低喺佢自己嘅位，跟住就揸翻走另一架車，所以佢必須半個鐘內要揸走，就係咁嘅意思。即係佢同時唔會泊到2架車嘅，佢一定要走啊！如果唔係走呢，半個鐘後佢就會。同時入咗咁多部車啊嘛，咁佢同時佢即係泊喺嗰個道，即係佢自己車可能前面停低，跟住泊翻佢，即係泊開佢自己原有架車。而家都有呢啲情況嘅，有啲業主係輪替嘅，佢可能有唔知佢自己屋企或者唔係佢泊翻佢自己位裏邊嘅。我以為佢同時入，然之後就泊喺通道當中。你呢個呢，我哋叫褪位啦。同時入2架車，可能老公同老婆揸住2個車入嚟，咁褪位咯嚇。其實呢，你喺黃格之內呢，我哋又唔管嘅，因為最主要問題呢，你喺個黃格內，咁咧而家我睇落去呢，通常都係1架車1個電單車，大概呢就已經佔晒個位㗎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個位好長㗎喎，咁你泊2架冇所謂㗎。我成日覺得點解會留喺第3條裡面話其他，就係話你講你嘅情況俾管理機關聽，咁管理機關去現場核實咗，咁咪得咯，就呢樣嘢啦。一樣嘅，管理費一樣。你可以係。你而家咧就話嗰個電單車
嗰個電單車，咁呢以往呢不嬲拍開相干無事嘅，你而家搞一單話電單車點拍點拍，呢度拍嘅電單車起碼過百部，你係損害咗好多人嘅私人嘅利益。你當然係好啊，做得好正啊，但係你有冇問過啲業主嘅心聲係點樣呢？仲有你管理處下邊有擺嗰啲管理人員喺度，隔離泊咗啲電單車喺度，嗰啲收費嘅，點解會收費呢？你可以到我回應未啊？我想再講，你憑咩權利可以劃個電單車位俾人泊而收費呢？呢座大廈係冇電單車位嘅。你如果講正式就你講話嗰啲嘅，但係你而家收錢係違法嘅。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咁啦。其實我哋大家業主咧都係咁講法啦。我哋咁耐以嚟都相干無事，大家和和平平。譬如電單車出現咗問題，一定會同你哋投訴啦。但係有冇發生過？冇發生過。但係你而家話要求我同隔離嘅業主去傾，係你撩起我哋大家嘅嗰個問題喺度，即係我覺得好有問題咯。即係你話起個杆唔緊要咧，保護到我哋入啲車陌生車啊管理方面呢。但係而家咧出現個問題就話100部電單車，你話半個鐘頭，你即係叫我唔好泊啦，係咪先？咁一嗰100部電單車個業主個私人利益去咗邊度呢？仲有一樣嘢，你個電單車個私家車位。講真，你係趴部私家車電單車一定到突咗出嚟，但你有冇明文規定話？你而家用個口講啫喎，有冇話過突咗出嚟又唔得呢？到時你有冇寫落去呢？冇，呢度有漏洞又，即係你而家講就好好聽啊，對住大家業主咁樣講法。一部私家車基本上一部私家車已經基本佔有晒嘅，你嗰個泊喺入邊實突啲出嚟，到時你又會點啊？鎖碌啊，又突咗出嚟啦。其實我唔係話要求你哋咩嘅，你哋辦咁多嘢整個 lift 嗰啲呢，一往做得幾好唔錯，我贊成嘅。但係而家你電單車你揸得咁嚴格呢，係好有問題嘅。你變到成幾多個戶主喺度啊？全部基本上有1部2部。如果唔阻礙人嘅，我覺得大家冇事得啦。如果影響到人嘅，譬如你話啲電單車驚佢燃燒啊、消防啊啲嘢。咁耐有冇啊？呢座大廈咁耐以嚟有冇電單車出現問題？係冇嘅。咁我當然啦，容生你可能關心我哋啦，係咪？我都開心嘅，但係希望你都考慮下我哋業主個心情。電單車嗰度嗱，好多人，你基本上而家舉手有幾多個人認為呢個問題未出咗問題？肯定嘅。你睇下而家投票嗰度啊，當然。咁成等大廈嗰度係佔好少有嘅。以前嗰個業委會嗰個主席就係利用啲租屋嗰啲勞工啊，佢唔喺度，跟住上門就叫簽名啦，咁啊當通過咗。我唔知你會唔會又用呢招，因為你自己嗰陣時都喺度嘅。唔需要講呢樣嘢，你繼續講你意見得啦。唔係啊，我當然啦，你涉及到我哋嘅利益㗎嘛，點解我唔講啊？即係我將個弊處同埋你有機會做呢個即係可以反對我哋㗎嘛，啱唔啱先？即係我哋業主，大家相安無事咁耐，利業大廈個個都好開心，係咪先？大家都好安然無恙咁住翻工放工咁樣。當然啊，容生你出任之後，我都好欣賞你做咗好多嗰啲嘢。但係而家你做到牽涉到所有業主嘅電單車位個問題呢，咁我覺得有啲問題咯。嗱，我講嘢係咁多嚇，咁多位。OK， 好多謝你嘅意見。咁我想講樣嘢嘅，我哋屋苑3、4樓，我查過公務局係冇電單車車位嘅，呢個的確。但係事實上邊已經係有人劃咗電單車車位啦。咁所以我哋亦都唔係話叫人拆咗佢點。所以呢，電單車車位原本已經存在嘅，並唔係我哋去劃嘅。好啦，講到大家要清楚知道，地牢嗰個管理處唔係我哋管理處。地牢管理處係大業主喺度收費喺度管理嘅，咁我哋嘅管理處喺下邊呢係冇住人嘅，呢個第二樣嘢。咁第三樣嘢就係話，如果我哋話好和諧啊，好大家業主啲電單車應該好和諧咁樣，我相信和諧嘅係一小部分人認為和諧，因為你做得管理機關嘅位，你就聽到好多投訴，要我哋處理呢啲問題。
咁呢啲嘢唔緊要嘅，我成日都覺得個人都有個人嘅立場去睇嘢。咁至於係點樣嘅時候呢？你話用票去反映到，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最民主嘅方法啦。咁你話你票數少，我票數多，咁你覺得我就唔係好合理，或者係傷害我利益？但係調翻轉，你哋有冇諗到，如果咁樣做，會唔會傷到其他人嘅利益呢？例如你話我問你隔離嗰個同唔同意，你先至去俾你拍。咁好簡單，隔離嗰個可能都係弱者嚟嘅，唔夠膽講嘅，佢咪靠呢啲咁嘅公權力去做呢樣嘢咯。3、4樓咧，全部都係私家車位啦。咁啊冇電單車位啊嘛。第日你落咗閘之後咧，啲電單車點樣上？呢個問題我同你講過就係話，我查過公務局係冇電單車嘅，但係面對現實，我哋而家已經有電單車啦。咁所以喺個閘道系統裏面，我哋係準備咗電單車嘅政策。亦即係話，你揸電單車上去有個位劃住係電單車嘅，你只要停嗰個位，我嘅閘道系統就會偵測到，就會打開㗎啦。咁我唔知道你哋平時或者係喺我哋試咗幾日㗎啦。咁有啲電單車，有啲業主電單車上咗去係上到嘅。所以我哋好坦白講，呢個閘道系統我為咗一開始設計嘅時候，我係冇設計電單車上去嘅。後期見到咁現實就係咁啦，咁我係增加咗價錢去。即係買一個偵測電單車嘅系統，加埋喺上邊。即係我都可以報幾部電單車個 number 俾你㗎咯。可以。OK 啦。但係個牌即係對住佢啦，佢哋話齋就個位拍得落啦，冇問題啦。係啊，冇問題。所以你見得到，我亦都好坦白同你講，喺業主填報。有時中午啊，我哋啲閘口全部打開晒㗎。咁我見有啲車走上嚟個停車場啦，遊車河好。遊車河唔緊要啊，逆駛啊，大佬。嗱，呢個系統就正我哋。你哋翻咗工唔知啫。咁我哋喺度睇到啊嘛，好多車逆駛㗎，而家都。咁點算啊？明白。呢個正就係我哋喺上兩次業主大會裏邊，亦都要主提出呢個問題，所以我哋先至整閘道系統。係嗱，呢樣嘢就係話，我哋嘅閘道系統完善咗之後，我哋一開始唔會好嚴謹去捉佢。咁但係呢，如果有業主講，喂，你嘅電單車阻住我個位喎，泊唔到位喎，咁嗰個時候呢，我哋就會開始慢慢做嘢。一開始嘅時候一定係寬鬆嘅，慢慢先收緊。咁或者我再講個例子啦，你話喂，我要報幾架車得唔得啊？咁樣。其實呢，我哋叫你填表嗰度時候呢，有啲車主一個車位電單車位嚇，佢填咗7架電單車，咁我哋都冇問題㗎。但係你只要7架電單車，你咪同時進場咪得咯？你例如呢個鐘頭呢個電單車，之後呢個鐘頭另一個電單車，有咩所謂呢？因為你嗰啲電單車係還你㗎嘛，所以呢個唔係問題嚟㗎。有啲人填個私家車都填幾架㗎，但係有咩所謂啫？佢只係同一時間一架車喺度泊咪得咯。所以大家要理解清楚呢樣嘢。所以最主要一樣嘢就係話，我而家一直遇到個問題，就係話嗰啲電單車本來係冇劃位嘅，而家劃咗位，咁點辦呢？咁我哋都要接受呢個現實㗎啦，係咪？只不過係話呢啲電單車位，我問佢有冇契約，可能佢又冇。咁問佢到底有冇交租啊咩咁啊？咁我哋唔好話咁交租啦，所有嘅嘢。你都冇支持嘅時候，咁我就要問你啦。咁嗰個車位係咩車位嚟嘅呢？呢啲就我哋要做嘅嘢咯。但係呢啲係本來喺上年業主大會已經通過咗㗎啦。我成年就因為搞電梯就冇執行呢樣嘢。但係今年如果電梯搞完啦，我哋要開始執行呢樣嘢。咁我哋去慢慢梳理呢啲嘢咯。所以頭先嗰位業主講嘅問題講嘅意見，我哋都 OK 嘅，都知道呢個問題嘅。呢個根本我哋嘅歷史問題。大家面對咗咁多年，只不過我哋希望一步步去梳理佢咯。咁睇下大家仲有啲咩問題？我想問下你哋話個 lift 話要業主賠償嗰啲個 lift 你哋話而家要業主自己負責賠償啊嘛？我問點解如果其他業主用其他 lift 揩花咗 lift， 咁係咪大家一齊要賠償？你哋嗰啲料咧？
有啲小朋友啊、啲書包啊、啲女士啲袋啊、老人家啲輪椅啊推嘅都會撞花嘅。咁如果你哋話裝修揩花咗 lift 就要業主裝修要賠償嘅，如果你係公道啲嘅賠償，大家一齊都要賠償。同埋如果你咁執着花嗰少少嘅，有時係花得好少啫。上次有一單案例花咗寸半，你哋開咗人8、9千蚊啦，乜嘢物料冇換過，淨係拋翻光、拋翻得嗰條花痕嘅啫。呢度我要澄清一樣嘢啊！我到而家為止仲未收過錢啊！係未收過錢，但係開係咁上下啊嘛。嗱，我唔知你講邊一單。而家我唯一一單呢，就係警方參與咗，就話同嗰個搬運公司講，如果你唔賠，我就刑事。咁樣嘅時候，嗰個人呢就話得，我哋同管理機關傾掂數，咁啊叫我去報價。咁我就係問咗上海3菱，佢俾咗價錢俾我。唔係8、9千蚊啊！我同你講，嗰個價錢係2萬1啊。2萬1。係啊。開條幾？咁你開2萬幾蚊？我想同你講，如果咁講咧，要業主賠嘅。如果係咁，咪要公道啲啦。嗱，總之純係所有業主用 lift 嘅揩花咗嘅，全部都要賠。我想了解。同埋你哋嗰啲全部都係鏡過物料，好容易揩花嘅。就算啲清潔阿姨啊，日常咁抹咧，抹多幾個月咧，都全部都係花痕㗎啦。或者咁啦，我可唔可以？同埋仲有咧咁執着咧，嗱，第225樓嗰個客 lift，本身咧入到嚟咧整電梯公司整好咧，已經全部有崩㗎啦個門口。點解你哋唔叫 lift 公司整翻好佢咧？咁入邊嗰個啲牆布嘅 lift 個牆布都崩咗嘅、爛咗嘅。可唔可以等我答翻你啲問題先？好，講晒我啲問題俾你，然之後先答我。好，有冇咧？OK，好。嗱，首先答你一個問題，電梯公司我咪話執收緊嘅，所有花嘅嘢我哋有晒記錄喺度。我相信喺嗰個管理處裏面都有晒呢啲嘢記錄。如果大家覺得仲未有嘅，俾漏咗嘅，繼續喺度記錄。咁咧，佢哋要執翻晒嘅花嗰啲，佢哋要換嘅。呢個係一定咁做嘅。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話你話揩花咗幾多就幾錢？呢個唔係我去問嘅，呢個係話警方要求佢同我哋協調。咁點樣協調呢？咁我話第一樣嘢，我哋要去問廠家報價點樣做。咁咧，你話拋翻光磨翻佢，佢做咗拋光。拋光之後，嗱我唔知你明呢單嘢嚇，大家可以去望一望，係利圖25樓，利圖25樓咪拋咗光咪 OK 咯，我哋係咯，我咪接受咗咯。嗱，所以你搞清楚，利圖25樓你係拋咗光，我哋因為你哋係喺外邊嘅，並唔係嗰個咩，我見到拋完之後 OK 嘅，所以我哋咪話 OK 咯。你睇我哋視頻，嗱，因為咧你都見得到喺。嗱，好提議，我哋會研究一下，因為點解咧？我哋認為喺外邊咧就唔係啲拉絲鋼嚟㗎，唔係鏡鋼，所以我哋就冇做呢樣嘢。因為拉絲鋼咧，好似你話齋，你執佢就搞翻掂㗎啦。係啊，都拉絲鋼，所以喺利圖嗰度咧，我哋已經係接受咗。點解你會仲講啲嘢咧？因為咧拉絲鋼你拉絲鋼你執翻之後 OK 嘅，所以我哋咪 OK 咯。而家我哋講緊另一單嘢係警方參與呢樣嘢，咁咧警方要求我哋俾個價出嚟。咁我哋就問咗上海3菱廠，俾咗價出嚟，所以我唔知道呢樣嘢，而且我都係擔心緊嗰啲搬運公司一個工人點可以付到咁重嘅費用啊？我哋都係諗緊呢樣嘢，睇點樣處理，係咪大家業主就花少少算啦，咁就唔好搞佢啦。如果大家認同咁樣嘅話，我係好樂意見到呢樣嘢，只不過係話當日嗰個搬運工人嘅態度唔係咁好。結果警方嘅參與，警方就話如果佢唔同嗰個管理機關協調好嘅話，警方會用刑事告佢。當時就冇得講㗎啦咁樣，所以佢即時同講就係話接受同我哋協調，就係咁啦。同我哋協調之餘呢，我仲要去問上海3菱攞報價，
咁攞到價翻嚟啦，我哋仲要通知警方，仲要通知翻佢啊，所以大家明白呢樣嘢咯。好啊，睇下仲有其他咩問題，因為咧我好多時都覺得有好多時我哋係誤會咯，有啲嘢係你唔講。即係其實我哋想強調呢，即係我哋希望保護自己我哋業主擁有嘅物業啫，盡量維護佢。咁唔係話想懲罰業主或者懲罰任何人。咁如果佢真係唔覺意或者點樣或者惡意好乜嘢破壞咗，我哋都想盡量揾方法去可能做翻一個賠償。咁將來嗰個賠償可能攞嚟做一個整體嘅維修，咁都可以。即係唔係話哇你整翻少少要你賠好多錢，唔係咁，唔係我哋嘅原意。即係我哋都係想盡量即係如果真係花咗或者有一個損毀，咁應該都嗰個人，即係譬如多數其實都唔係業主，可能啲送貨啊、裝修嘅人，佢哋即係整爛咗。咁其實有時我哋話希望業主去跟進呢，就係因為裝修嗰啲人我哋揾唔翻，可能業主同佢哋有個關係，咁啊容易啲可以即係揾翻嗰個當事人去協調咯。咁嘅意思啫，其實係即係嗰個係我哋希望可以維護翻所有業主嘅利益，即係保護翻我哋嘅公民，係咁嘅原意嚟嘅。嚇。係。唔係咁，其實咧，我哋都即係會盡量協調件事。即係如果係佢真係屬實嗱，譬如佢有裝修按金，我哋都會即係都會扣佢啲裝修按金啊，或者成。咁如果係可能超過個額或者成咧，咁我哋都可能揾業主幫下佢，即係幫我哋去追溯下咁樣咯。即係我哋希望業主會多少少幫我哋出力喺呢一部分，因為有時我哋唔係同個裝修師傅有聯繫啊嘛，咁變咗我哋好難去同佢去咩？係啊，咁如果真係去到嗰個情況，唔係即係我哋都想係希望業主可以做一個協調咯。係最終係嘅，最終係。上個星期六我哋本來想開始用嘅，但係試完之後呢個效果唔好嚇，所以我哋要求嗰個廠家去改進呢樣嘢嚇。咁啊，我希望盡快，如果係即係大家可以接受嘅就改。其實我都希望係咁嘅，本來原意係咁噶，但係問題就喺技術上面呢，佢哋嗰個識別系統慢啊，咁所以就暫時要解決咗呢啲問題先。Frankie， 俾個咪。楊生啊，我關心下嗰個門禁啊，可以用人面識別，咁係咪都會保留翻嗰張卡嘅呢？OK， 因為我自己屋企人面容識別冇問題啊，好方便添。但係啲工人呢，我就唔想佢做人面識別咁樣。另外嗰個 lift 裏邊嗰個刷卡，咁好似即係啲酒店咁樣啦，拍卡。咁譬如我想去另外一層，就係完全去嘅咯噃，係咪啊？咁譬如我想落去揾下 Beata，咁我點落去咧？行樓梯啦。但係我經常同嗰啲，佢 send 個曲俾你啊嘛。係嘛？邊個曲啊嘛？嚇！因為嗰個門禁系統裏面咧有好多方法嘅。係。咁我哋點解會照叫咩 QR code 咧？係。正正就係咁啦。咁啊，你例如你去嗰層，你叫佢 send QR code 俾你，你擺喺上咪上咯。咁真係得一個選擇。唔係嘅，仲有一個我哋當時諗到嘅就係咩咧？你想去幾多層？因為我個工人成日同落去佢度係有成日不停都。咁佢不如點解唔登記埋佢兩層啫？可以嘅咩？係嘅。好，送外賣呢度或者我講埋。係，我都係關心呢啲嘢。送外賣咧，所有嘅外賣嘅人員咧，就需要嘅管理員幫佢拍卡上去，係咁樣嘅。就等於咩咧？而家個外賣佢咪需要去管理員去登記嘅，一樣啫嘛。佢登記完之後，管理員幫佢拍卡上去咯。
大家睇下，阿飛傑，最後一樣有人提議。晚上好啊，係咁多位管理機關成員，咁多位業主，晚上好。OK。有幾個問題想問嘅，關於車位嗰度咧，即係首先即係假設啦，即係譬如我有一個業主有一個車位咁樣，但係車佢係即係譬如電單車啊，佢攞嚟收藏嘅，即係唔喐嘅。咁又或者係一個車位，即係同時泊幾部，即係一個私家車位同時泊幾部電單車，即係咁樣，其實可唔可以呢？另外呢，施行細則嗰度啦，即係譬如你話即係嗰個對象其他嗰度啦，即係向管理機關證明可以泊多部車，而旁邊車位有簽同意書啦。我想問嗰個旁邊嗰個範圍到底係幾廣呢？即係淨係雙輪啦，定係即係前後左右全部都要同意呢？定係？即係譬如我隔咗一條通道嘅，然之後連通道對面個業，即係個車位個業主都要同意嘅。咁即係嗰個範圍係點樣劃定呢？同埋我哋如果即係真係要問同意書嘅話，係要我哋自行去即係向隔離車位個業主查詢啦，定係即係管理機關即係會協助，即係為即係雙方業主去進行溝通呢？因為我哋其實好難聯絡翻隔離車位個業主噶嘛。因為而家就未見到嗰個細則係點樣咯。另外啦，對更新門禁啦嗰個問題啦，我想問呢，即係嗰45萬嗰個預算嗰度呢，其實係淨係購買呢個系統啦，定係包埋即係除咗購買之外，即係之後嘅一啲保養啊、維護同埋數據嘅監管呢？因為我見到啦嗰個門禁系統啦，其實有可能係會有面容識別啊，即係等等嘅資料啦。因為你門禁嘅話，你唔係淨係即係嗰套即係開門同閂門嘅系統噶嘛。如果你有面容識別，其實你會儲存到一啲數據噶嘛。咁嗰啲數據即係又需唔需要額外去付費去進行管理呢？咁如果管理嘅話係又係外判出去進行管理啊，定係我哋即係大廈嘅管理公司啊，或者我哋管理機關嘅成員做管理呢？嗰度會唔會有涉及即係一啲即係持續嘅開支或者費用呢？同埋咧，個45萬啦，即係係咪同時包括第8點，即係更新埋嗰個電梯，即係更換嗰個門禁系統咯？定係另外又要再劃一嚿錢出嚟，即係為電梯更新埋即係嗰個門禁系統？同埋咧，對於個高空雜物嗰個視頻啦，咁其實你哋到時嗰個實施係點樣咧？因為如果萬一嗰個視頻係即係錄到因為你哋嗰個角度有可能係會涉及到即係我哋單位即係一啲即係室內嘅情況，我唔知啦，因為冇寫得好確實啦，即係會唔會去影到一啲私人，即係我哋業主嘅一啲私人生活咁樣，即係可能會違反個資法等等啦。另外就冇其他啦，或者咧我回答咗先，我驚記唔晒啊。好啊，好，唔好意思啊。最近嗰個咧就關於嗰個高空拋物嗰度啦。咁嗰度咧就我哋啲攝像頭啦、位置啦，就俾咗私隱辦去睇過嘅。咁佢亦都認證咗，就我哋私隱嗰啲攝像頭咧，全部都係照住建築物嘅外面嘅，唔係裡面嘅。所以咧，你見得到就係話我哋嗰個高空拋物咧係對角嘅，咁基本上都係照住外牆嘅。咁佢哋認證咗嘅就冇呢個私隱嘅問題。咁如果你哋覺得擔心有私隱問題咧，咁我哋可以邀請佢話有業主係擔心呢個問題，再嚟 check 多次啦。咁可以咁樣做嘅，啊。咁第二樣嘢，我記得就係你話門禁問題，門禁系統咧同埋嗰個電梯嘅門禁咧係兩樣嘢嚟嘅，係唔同嘅。咁因為點解咧？喺唔好意思，主席打斷下，可唔可以大聲少少？因為我後面聽唔到。關於門禁嗰度，門禁系統嗰度，咁咧就係分開嘅門禁系統同埋電梯。門禁系統同埋嗰個電梯嗰個門禁系統咧係分開嘅。嗰45萬我只係講預計個門禁系統啫，即係並唔包括電梯嘅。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哋門禁系統都未搞掂，電梯根本就唔會諗嘅。
所以就冇諗呢樣嘢。咁咧，你話嗰45萬係包啲乜嘢呢？嗰45萬我係冇預到之後嘅維修點嘅。咁因為點解呢？因為而家個門禁系統個維修保養都係我哋管理機關楊師傅同星仔去做嘅。咁將來個門禁系統完成咗之後，佢可能保養期1年啦，1年之後咁樣嘅話呢，都會落翻我哋管理機關嘅人員裏面去做嘅。所以唔會話有另外嘅費用嘅產生。咁至於你話嗰45萬係做到啲乜嘢呢？咁我暫時個標書未寫，但係我有個思路嘅呢，就係話佢哋要成個系統build up好，要安裝好，甚至呢，如果你話你要做人面識別嘅，咁我都希望俾佢去幫手錄埋個人面識別，係做呢樣嘢嘅。咁所以嗰個45萬嘅價錢呢，大概係咁樣諗出嚟嘅，同埋諮詢個市場價咁出嚟嘅。咁至於你話如果係個費用突然間好貴喎，點，咁好坦白講，我哋就唔會做㗎啦。咁仲有我記得咗，係車位嗰度。車位係。車位嗰度呢，你話首先我記得你就問嗰張即係問諮詢隔離左右嗰啲可唔可以管理機關幫手啦？咁呢個我相信都唔係問題嘅，因為管理機關都係希望業主啊嘛。咁你可能對隔離個永遠都見唔到佢，或者都唔見面咁啊。咁我哋通常會做一個標準嘅 form 啦。咁你嘅車係通常就喺隔離泊啊嘛。咁通常會問隔離嘅車位嘅。咁你話拍到後面嗰啲嘢，我記得後邊通常都有啲柱頂住噶嘛，係咪？即係通常都唔會係造成呢樣嘢嘅。咁其實就冇咩嘅，只係話當你覺得泊呢個車嘅時候，你會影響到隔離個車嘅時候，就要諮詢下隔離同唔同意咯。咁呢個工作管理機關可以協助去做咯。即係因為你見唔到個業主嘛，係嘛？咁所以呢個都明白嘅。咁仲有就係話一個車位泊幾個位係嘛？幾架車係嘛？即係譬如一個私家車車位泊幾部電單車咁樣，可唔可以咧？可以㗎，因為你喺你個私家車位嘅框框之內冇問題㗎。我成日都話呢個框框之內係屬於你哋嘅物業嚟㗎。我哋管理機關係唔會牽涉到呢啲嘢嘅。但係因為你而家咧第6點，即係第6點具體內容嗰度咧，佢有限制咗入場嗰個車，即係車數。係啊，因為呢個 case 咧，我哋係冇想像到嘅。但係所以我哋會整其他第3項咯。第3項就係話有啲咩時候你通知管理機關，管理機關核實之後就容許㗎啦。因為呢啲 case 我哋係冇想像到係遇到呢啲 case 咯。仲有冇其他問題？因為 sorry 我唔記得咁多嘢。呢位先生。咪要點啊？容生，我有個問題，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安排唔當。我哋最初呢啲 lift 係舊 lift 嗰陣時呢，咪維修嘅，跟住一步一步咁完成嘅。好似當初整咗1步之後，剩翻2步，但係咧有個問題就出現啦。嗰啲裝修，即係某個單位裝修，咁裝修之後呢，你哋容許，我唔知點解你會批准呢樣嘢。將成部 lift 由幾多點至到幾多點俾晒佢上落，從來未試過，係今次係阿容生最特別嘅安排。我哋所有業主用錢出嚟買呢個 lift，係咪我哋自己用嘅呢？點解嗰段時間全部 hold 住咗，唔俾我哋用？佢就算運輸上去啊，都係一段少嘅時間，以前都係㗎。嚟到即刻通知管理處。管理人員話而家俾個 lift 佢用住先，上咗去，跟住落翻嚟又係我哋啲業主用嘅。我哋以前排成10幾個人喺後邊就等個 lift，就為咗招呼1個單位或者2個單位嘅運輸，我覺得係對我哋唔公平。呢個問題係出咗問題，你覺得啱唔啱？係咪處理上有問題先？OK，多謝你嘅意見，因為你呢個問題呢，我哋琴日開會嘅時候呢，都好嚴肅咁討論嗰啲問題。咁呢，我都覺得唔應該嘅。點解我要俾佢3個鐘頭霸住個 lift？咁呢，呢個呢就見得到啦。因為有啲裝修公司呢，佢話佢成間屋要搬3個鐘頭，
咁樣嘅。咁呢個呢，我哋就係要嚴格睇住。點解我哋會有管理公司嘅人員喺度睇住呢？就話佢呢3個鐘係咪真係搬嘢？咁呢，而事實上呢，如真係搬嘢3個鐘，你都冇佢符，因為點解呢？佢屋企好多雜物，好多裝修嘅嘢，真係搬到落去。嗱，容生，我又要同你講個嘢。裝修同搬屋唔係今時今日10幾20年都有人，有冇試過咁樣？點解為咗佢一個咧？佢部車嚟到，咪俾佢咯。咁冇理由成部 lift 由幾多點至到幾多點，全部係佢 hold 住咗。咁點解？我唔明。嗱，我亦都唔明。佢唔係一個單位擁有嗰個權利㗎嘛。嗱，我同你講，我到而家為止，我見到嘅 hold 住嘅時間最多係3個鐘，我連3個鐘我都嫌長。所以你話成日我唔知，如果咩呢就揾個實際嘅例子俾佢聽。咁我哋相信我哋長城嘅拍檔都喺度㗎啦。咁就要搞清楚，因為點解呢？我到而家為止，我睇住佢嗰啲預約嘅時間表，最長嘅一公司係3個鐘。咁我話3個鐘我都唔能夠接受，點解要搬屋要3個鐘？啊，呢個係我，所以我同你意見一樣。所以大家有個問題，我哋冇理由全部人喺度等佢哋就為咗俾佢裝修嗰啲。咁你裝修不嬲以嚟都係嘅，部車嚟到需要抬嘢上去嘅，冇問題。通知管理處搬完，跟住又係開翻俾我哋業主用噶嘛。嗰個業主係我哋公用噶嘛，唔係為咗一個單位嘅裝修俾佢用噶嘛。我覺得呢度有問題咯。我相信我都認為有問題，因為我都唔能夠接受呢樣嘢。如果俾人佔咗個 lift，我上唔到去，我都有意見。咁所以呢個呢，你提出呢個問題，一定係我哋會睇清楚係咩事。如果係咁樣嘅話呢，我連3個鐘我都嫌長。如果你同我講成日，我就要 check 清楚到底係邊一日。其實呢樣嘢可以靈活嘅，以往有冇出現呢啲問題啊？冇嘅。一嚟到通知管理處，管理處佢話搬上去就嗰段時間俾佢運咗上去，跟住又開翻嗰啲俾業主用。但係點解要 hold 3個鐘俾佢呢？都係唔啱嘅。我當你1個鐘都唔啱。佢有冇權利用晒成個 lift 啊？嗱，我想同你講，站喺業主嘅角度，我哋絕對贊成係咁樣嘅，唔能夠俾啲裝修去用咗咁長時間，唔俾 lift 我哋用嘅。係啦，我就個意思係咁樣。呢個冇問題，我哋一定會跟進呢樣嘢。咁唔該晒你先啦。如果係咁多，如果你有啲你明白得㗎啦。有啲問題你真係要同我哋講，如果唔係我唔知㗎。因為我睇住個表格係3個鐘。林仔要唔要解釋一下定點啊？楊生唔好意思，我想問一問咧，喺第12個議案嗰度咧，係關於地庫嗰個車底個問題。我想問咧，地庫嗰個車位，當然啦，有業主係買咗啲車位啦，咁係咪大業主都有車位喺嗰度㗎？咁我想，如果係咁嘅維修嘅時候咧，會唔會大業主都要參與咧？好問題啊！呢個你哋已經見得到，本來我諗住上年已經有業主提出嚟話呢個問題，咁我都想好快處理咗佢。咁我正就係你所講嘅啦。喺大業主裏面，我點樣同佢講齊參與呢？咁呢個問題呢，的確係遇到呢樣嘢嘅。我哋只能夠係話，我哋業主大會今次如果通過咗，我哋要實行嘅時候，我哋會將呢個睇法、呢個講法要同大業主講。咁大家即係按車位數目嚟啫嘛，即係平均攤分啫嘛，係咪？我係諗住咁樣嘅，但係你話得唔得成唔成功，我唔知。但係我相信隨住時間過去啦，我哋慢慢同大業主嘅關係可能會緩和㗎，所以唔一定話唔得。所以我哋盡量試一試，只要大家今晚通過咗，我哋嘗試去做。如果點解我嗰度講話係嗰個財政許可嘅情況下去做咧？正我諗到呢點。因為冇理由我哋自己去俾晒錢搞㗎嘛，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會注意呢個問題。如果係通過咗，我哋會考慮。你好啊，我想了解下個 lift 咧，而家有冇24小時錄影㗎？我想問。係嘅，因為咧過往咪停 lift 嘅，慳電嘅。咁但係咧今個 lift 咧我就唔停嘅24小時。即係嗰啲 lift 係有錄影24小時嘅。係。另外我想問咧，你哋話如果整爛咗要賠啊，其實咧個地板咧，就算人行咧已經花㗎啦，咁個地板係咪唔計嘅咧？唔係呢樣嘢，花嘅爛嗰啲，而家執收期間，嗰個 lift 公司都會做翻嘅。咁你話將來就所謂就話故意破壞定係自然嘅損耗啦？呢樣嘢係我自己認為就話自然嘅損耗，例如啲小朋友啊咁經過啊，或者係啲唔揩到啊，呢啲唔應該計嘅。我哋講緊裝修嘅，即係裝修你人行其實而家都花㗎啦，其實。
即係我哋覺得，咦？點解整咗冇耐個 lift 個地板花係正常嘅？或者即係係啦，即你有係冇睇到？如果你話我突然之間裝修嘅話，我啲工人係行來行去會花咗，咁你會唔會係咁樣去執著會計咧？呢個你話撞爛個 lift 嘅，可能真係有需要賠嘅。或者我解釋一下啦。如果係裝修工人，咁佢都係普通人啦。咁如果佢行個 lift 爛咗，呢都係正常損耗嚟啦。我哋講嘅係講裝修期間佢搬嘢而整爛嘅 lift。咁呢樣嘢呢，我哋其實個 lift 呢就已經有保護㗎啦，有地氈啦，旁邊有嗰個護嗰啲膠啦，所以係冇呢個問題嘅。咁如果你話係人行嗰啲嘢係自然損耗嘅嘢，我哋唔應該追啊。好啊，咁仲有冇其他問題？係啊，Vic。好，呢個問題呢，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呢，就見得到夜晚，因為嗰個杆啊，咪有窿嘅，有啲人呢捐落去，或者有狗爬咗入去走咗上去，咁啊，所以呢咁嘅情況下呢，我哋嘅閘呢就係夜晚就諗住呢都要用嘅，但係而家我都見到嘅情況，因為呢我要開個閘，又要睇個杆，咪兩度啊，咁呢個問題我哋都諗緊呢樣嘢，我就有兩個方法，一個就係話嗰個杆啊，好似其他地方咁樣，係下邊都有嘢擋住佢嘅，旁邊係有道門仔嘅，你唔能夠咁容易入去嘅。用呢個方法。另外一個方法咧就即係話嗰個變咗話唔用杆就用閘啦，但係嗰個太慢啦，嗰個亦都要唔得。所以我哋基本上嘅方向咧都希望能夠搞掂個杆，加一啲嘢落去，個閘唔用，呢個我哋最終嘅方案。但係喺現階段過渡期間都冇辦法，都用住先。大概會咁樣啊。點解我要問呢個問題？係。我點解要問呢個問題？呢個落閘時間呢，其實我都係用緊而家嘅落閘時間即係話我係全部跟住而家用開嘅嘢，我係冇變更嘅係嗱，呢個我哋會遇到呢個問題啦。即係而家嗰個感應啦、遲啦，跟住兩個閘而家好近啦，嗰個位又斜啦，呢啲現場我都見到晒㗎啦。咁我哋希望爭取就係話，一落杆嘅時候，嗰個閘就唔落。我哋嘗試爭取呢樣嘢咁就希望有個結果啦，亦都希望技術上面得呢樣嘢啦好，仲有冇其他問題？係。我想問嗰個關於車位嗰個問題啊。係。咁頭先聽到咧，因為我哋嗰個車位咧就單一個車位嚟嘅，但係個車位我哋而家停緊兩部車㗎。咁但係咧，你頭先話咧，我哋要徵求隔離嗰個業主嘅同意咧，咁其實又算唔算係侵害緊我嘅利益咧？因為嗱，我問佢，即係有機會佢會答唔同意啦，係咪？咁但係個車位係我買嘅喎，我而家本身係有兩部車，因為我問完咗之後，我冇得去用嘅時候，咁我另一部車泊喺邊度呢？呢個問題呢，我想同佢講，如果你泊得兩個車位嘅，根本唔需要去問人哋㗎啦。我就話要問人嗰啲呢，係因為你要擲住佢啲地方先問佢啫，所以冇誤會。如果你買個車位係泊得兩個車嘅，你攝多兩個車嘅，你根本唔需要問㗎啦。係你嘅產業嚟嘅咁 OK， 咁就，但係我哋嗰個唔係指冇車位嘅。唔緊要，都係泊到㗎。即係總之你見得到，你泊到兩架車，唔會損傷隔離嘅利益，咁就 OK 㗎啦。係。我想問一問呢，因為有啲議題咪提到話大廈嗰個第時更新嗰個門禁嘅，咁其實我想知，如果即係當大家選擇咗其中一種門禁，咁到有譬如話送外賣或者啲訪客啦，咁入嚟嘅時候，係咪往往都要管理員走去幫佢拍 lift 呢？咁其實我就覺得，如果係咁嘅話呢，管理員嘅職責就係坐喺佢嘅崗位，去睇住嗰個大門啲陌生人即係入嚟嘅，咁去要求佢做登記。
咁如果管理員依家因為要幫嗰啲訪客去拍 lift 呢，其實我就覺得好影響嗰個管理員嘅工作。咁另外一個議題就係話關於嗰個裝修嗰樣嘢嘅，其實嗰個問題係我提出嚟嘅。點解我要提出呢？如果作為一個裝修業主，可能在座好多業主係屋企未開始裝修，我個困難就係、提早裝修公司提早差唔多7日預約 ，OK 要約到7日後。咁7日後，咁其實我裝修進度不斷去行噶嘛。7日後去第一日去清廢料，咁只係可以俾到個半鐘佢。咁其實一間屋拆嘢啊或者之類呢，可能個半鐘未必夠時間，而且佢嗰日搬嘢呢，因為上一手趕唔切，咁令到我得1個鐘，咁我唔得。跟住我又要上料，上料呢又要約第2日，到我再去安排約送磚，點不知約到差唔多成10日後，咁係咪我過程中我啲裝修工人就你唔使返工啦，因為進度即係未安排到磚上嚟，我就停晒度。其實嗰個意見係我提出嘅，因為我希望你哋都考慮，其實現時我哋4座大廈都有頗多單位正在裝修中嘅。其實我覺得你哋有呢個措施係好，即係亦都以我哋去考慮。當然我都認同嗰幾部 lift 新裝修係要好好去保護佢哋。會唔會有一啲真係好折衷嘅辦法，就係買一啲中空板透明嘅貼住幾個邊，咁而且呢，就喺每個裝修單位要用 lift 嘅時候都必須要預約。咁因為你依家呢，你做保護措施呢係得一個保安一個管理員去做嘅，其實係要做4座大廈咁多單位嘅預約，其實佢都頗為辛苦嘅。即係我想講翻呢個問題。OK， 呢個我明白，所以亦都係因為多謝你嘅信息，我哋琴日先至即刻出份通告，就將嗰個搬運嘅時間延長，俾多啲人去現場。咁呢，我想講俾你聽，我哋目的係咩呢？目的就係話希望每一個業主當預約搬運嘅時候，即約即用得到，呢個係我哋目標。但係我知道係現階段係做唔到，就正如你話齋，你諗下要一個人去做防護一個咩嘢？咁我亦都同長城嗰邊傾過嘅。咁佢哋話呢，如果啲管理員呢係可以嘅情況下呢，管理員直接去做保護，咁呢就多個 lift 可以搬嘢。咁至於你話將來會點樣做呢？咁喺下一個合約裡面呢，可能我哋會增加一啲嘢，或者增加長城嘅人員去做呢個動作。但係呢，呢個呢，我哋有啲功能上面嘅轉移。而家管理人員呢，好多時呢就見到熟悉嘅業主呢，就會幫佢開門啦，或者咩啦咁我哋可能將來呢就唔會行呢樣嘢，等啲管理人員呢集中注意翻上電梯啦，或者係搬嘢嘅工作，而等翻啲業主呢自己要帶卡啦，或者人面識別啦，或者咩嘢啦。所以我哋點解會做好咗嗰個門禁系統之後，就希望將管理人員嘅人手空翻出嚟做其他嘢。咁所以就話，如果我星期一，我哋話星期一會行呢個新嘅制度，如果星期一仲係遇到呢啲約唔到影響到你哋嘅，咁要通知聲。咁我哋要盡量睇下下一步係點樣諗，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好嘛？仲有冇其他我都係想問一問車位嘅問題嘅，因為啱啱主席你講到咧就係話侵害唔到人哋車位嘅，咁就唔需要簽名，係啦。咁乜嘢叫做唔侵害到人哋車位咧？即係我冇擲住嗰條街，係咪叫做唔侵害咧？咁同埋咁除咗呢樣之外啦，咁另外一樣就係、如果第6條呢一個議程真係通過唔到，咁閘就整咗啦，咁之後會點樣啊？咁如果同埋唔需要人哋簽名的話，咁係咪我求其依家話我依家拍多過一部車，咁我就可以登記晒咁多部車咧？咁就唔受呢個咩30分鐘啊嗰啲一出一入呢啲限定咧？唔該。唔係呢個係咁樣嘅。首先答你第一個問題啦，你話點樣先至為之影響到人哋啦？咁好坦白講，我哋都冇一個界線喺度。咁只不過係話，當你隔離嘅業主同我哋投訴嘅時候，咁樣我哋就會提出呢個協調啦。係咁樣嘅啫。咁如果你泊喺呢度，你泊咗2架車，隔離嘅業主從來都唔會覺得係唔方便嘅，咁我哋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啊，冇呢個問題。所以呢啲嘢基本上都係嚟自於你隔離嗰業主
嘅一啲反應啊，或者投訴啦，好多時我見得到就係話啲業主唔會直接同隔離嗰個講，而走去同管理機關講。所以喺遇到呢啲情況，各位見到如果我哋要俾張紙你填，或者係俾張紙話我幫你去問隔離啦，咁代表咗隔離係有意見嘅，可以咁樣理解。咁至於你話幾多個車位，其實你一個車位，你正常係泊一架車，咁你話登記幾多架車，3架車、4架車，你都可以登記，但係你同一時間進場，最多只係2架進場啫嘛。咁30分鐘之後，你另外一架都要走啦，係咁樣。唔知能唔能解答到你？因為一個車位泊多過一部車咁，我即係假設一個車位咁，就一定多過一部車啦。係。咁我夜晚瞓覺啦，我冇理由我泊第一部車，另外一部車我30分鐘要走噶嘛。係。係啦，咁呢個因為今時今日啦，你未整呢個閘之前，其實我隨意泊喺度，我瞓覺，反正我阻唔到人，我阻唔到其他人，我淨係呢個位我泊到我就泊。咁但係如果加咗呢個30分鐘嘅30分鐘嘅呢個規則入去之後，咁之後又點算呢？係我真係冇阻其他人，我今時今日都係咁。但係你換咗個閘之後，反而會影響咗我依家一直以嚟嘅權益。呢樣嘢我只係想同你講，你嘅權益可能真係被影響咗，因為你嘅權益喺過往裡面都唔係一個好正當嘅權益，或者係話冇掩雞籠，冇人攔住你。係做呢樣嘢，所以點解我哋喺上2次業主大會裏面咁多業主強烈咁建議我哋要處理好呢個閘道嘅問題，咁所以我哋先做呢樣嘢啫。咁好坦白講，如果咁樣係會影響到你權益嘅，因為你過往嘅權益係可能係冇人去挑戰你咯，亦都冇人攔你咯。咁你主席，你呢個答案就同啱啱後邊嗰位小姐嗰個業主咁就有啲出入咯喎，因為啱啱答到業主嗰個就係話，只要唔影響到，係同今日一模一樣嘅權益，唔會差過今日嘅。但係啱啱主席你答我嘅就係會分開咗，係咁樣會侵害咗權益，因為你多咗一道閘，就會係變成咁嘅情況咯喎。咁就有2個唔同嘅答案咯喎。嗱，我只係講你話泊2架車，係咪好似嗰位小姐咁講？佢泊嗰個位係可以容納到2架車嘅，如果容納到嘅就冇問題啦。係啊，係咯，咁我一直嘅意思都係因為我一個位泊可以容納多過一部車嘅。係。咁但係你加咗30分鐘入去，咁呢30分鐘會點樣咧？你睇下第3點，我哋咪其他嘅，咪可以去登記咯。登記講俾。登記咗就唔怕㗎。係啊，因為你登記咗證明咗你嗰個車位可以泊到2架車啊嘛。哦，所以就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其實係好寬鬆嘅。你只要講俾我聽，你呢個位係泊到2架車，泊到3個車，冇所謂，咁就得㗎啦。咁最主要就話冇俾隔離嗰個又喺度投訴又咩啫？好，咁個時間都有啲 overrun 啊。睇下仲有冇其他問題。嗱，如果冇問題咧，咁我哋就開始投票，好嘛？投票完之後。仲有問題？我就聽唔明，後早唔嗱，我而家見到而家啲電車仔咧係好細架㗎，咁我想買2架電車，咁我個車位可以泊到㗎嘛？咁我報咗翻嚟，我有2架車，咁我出入都要限我半個鐘頭，咁即係等於我可以嘅。你呢個 case 頭先都講過，其實我聽唔到，因為你個車位如果泊到2架車係可以登記2架嘅，即係登記咗就冇問題。係啦，但係當然我哋要證明睇過你2架車真係泊到落去啦。咁我都度啱 size 先買。咁啊 OK 啦，咁就 OK 啦。或者我呢度見到網上有人問話，如果業主自己搬垃圾，唔小心揩花咗，要唔要賠償？嗱，呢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係搬垃圾，即係唔係搬運啦，我哋亦都冇做嗰個防護措施啦。咁呢種咁嘅情況呢，係咪要賠償呢？咁呢個就話最主要睇一樣嘢啊，有心定冇心咯。如果冇心嘅，咁我哋睇下係一個正常嘅，係一個正常嘅損耗，咁大家就要接受呢樣嘢啦。但係如果有啲業主話我唔接受，咁就要提出啦。咁呢個呢就唔能夠接受啦。呢個就睇大家接唔接受咯。冇啦嚇。OK，網上就係頭先呢條問題啫。
咁我哋就答咗啦。咁就而家個環節就係大家投票啦，因為有少少遲咗啦，大家就冇問題嘅投票啊。或者大家注意投票完之後呢，我哋呢就會進入計票，但喺計票嘅期間呢，可以留低大家一齊討論其他有啲乜嘢議程。係各位，今次嘅業主大會2025年嘅業主大會呢，就個點算結果已經出嚟啦，初步點算結果。咁呢出席率呢，大概係22.73% 個份額。咁跟住有效投票係196人。咁所有嘅議程最終結果都係通過嘅。咁樣或者先議程6呢，就個反對量係多啲。咁但係最高都係72.68% 通過，咁亦即係話所有嘅議程都通過，呢個係我哋嘅今次業主大會嘅結果。好啊，咁個結果就頭先俾大家睇過啦。咁我哋5分鐘之內，如果冇業主提出疑問呢，咁就會結束呢個環節。OK， 感謝各位，我哋2025年度嘅業主大會完成啦，已經係點票結束。多謝各位。